say the truth, yeah。不想對你諂媚 ，Love is the crew，yeah。不必你退我避，如謠言無理，對説作非，哪裏順起？流言情理，似詐似欺，處理最好是忘記。各單位注意，隻鴨仔已經上翻船啦，佢哋隨時會開船走嘅。豪哥 Teddy， 船頭船尾同我點齊佢哋嘅人數啊！收唔收到？收唔收到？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有人干擾我哋條線啊？你近來咧，仲有冇覺得頭暈啊、眼痛啊之類嗰啲唔舒服啊？啲光線咧會好唔舒服咯。其實咧，你適量工作咧仲係可以嘅，要記住喎，個頭部唔可以有太大動作㗎，特別唔可以烏低身。嗱，我之前有個病人咧，佢就喺出院嗰日烏低身綁鞋帶啫，咁啊搞到眼角膜咧有樹移位啦。佢上晝出院，下晝翻入嚟，你話幾無謂咧？我明白嘅。你成日話要翻工，唔係話唔可以，不過喺呢段時間咧，你唔揸得車住㗎，要記住啊！唔揸得車。Emily 會唔會咁誇啊？喺未拆紗布之前，我根本冇能力自己去攞藥食，所以咩功夫都經佢嘅。喂，啲安眠藥真係少咗喎，而且你見到我近排㗎啦，成日都瞓唔醒，懵下懵下咁。大佬啊，你唔好唔記得你而家病緊㗎，你啱啱做完手術嚟嘅，邊有可能龍精虎猛啊？更何況你而家係懷疑 Emily 瞞住你翻公司做嘢啫，又唔係偷情。佢有咩嘢，佢可以大大方方同你講。你使乜要食藥合理啊？咁多年嚟，佢都係唔想我覺得佢淨係顧住公司嘅嘢，唔理屋企。今時今日，佢都係怕我唔高興先偷偷摸摸啫，有乜咁出奇嘅？咁啊係咯，你都識講啦。佢咁多年嚟一直都係咁噶啦。嗱，佢肯呃你，證明佢仲有嗰份心。你亦都因為咁，所以先至扮懵詐唔知。咁點解到咗今日，你先至會離唔開心？可能我係唔介意佢呃我，或者介意我自己呃自己啩？作為你嘅朋友，作為半個師傅，我而家俾兩條路你揀。一就係直接去問佢，係咪真係有件咁嘅事？如果係一場誤會嘅，咁一邊都光晒啦。如果佢認嘅，報警拉佢咯。啊！你真係高見啊，多謝晒啊！第二條路唔使你教啦。咁又唔好話教，係大家分享下啫。第二就係唔好問 Emily 啦，問第二個。呢啲嘢我仲可以問邊個啫？問自己咯。問下自己，究竟睇自己嘅老婆真係一個咁嘅人啦，定還是相信只不過係自己搞錯？你話唔想自己呃自己啊嘛，咁咪坦白啲答自己咯。Samantha，頭先餐飯食得咁貴，都係夾翻錢俾你好啲嘅。話咗我請就我請，今次升咗書，大家都有功勞，我請食飯係好應該嘅。最緊要餐飯食得開心，大家要繼續努力。食咗幾多錢我唔記得㗎啦。呢啲咪大家姐風範咯，姊妹們學嘢啦。使乜學啫？我哋有 Samantha 咧，大家姐照住啊！我哋做妹仔啫嘛。你估開檔話跟你喎，點睇啊？大家都係幫雜誌社做嘢，就算唔係跟我，都一樣要做嘢嘅，有乜分別啫？咁都唔係㗎，做嘢都有分開心唔開心㗎嘛。咩你跟 Emily 唔開心咩？哇！你冇屈我啊！不過而家 Samantha 咧唔嫌棄我做嘢又快又勤力咧，我真係諗住過嚟幫你嘅。Emily，你今日翻工啦咩？你先生冇嘢啊嘛？佢冇事，你有心。啊係喎，仲未恭喜你添，本書一交到你手咧，即刻升書 ，well done。Emily，你滿意係最好啦。誒，做乜企晒喺度啊？入呢吧。Samantha，老闆揾你。點解有事？坐。老闆喺工作
上嗰啲安排，想睇下你有啲咩意見。係咁嘅，book B 嘅總編走咗，我哋咪幾個人手用，所以我決定暫時由 Emily 睇住本書先。至於前線嘅工作係點做，就由你直接負責。既然係咁，book A 嘅時事新聞咧，你暫時放低先，你點睇？咁先生你都決定咗，我當然冇問題啦。不過我想知道呢段時間大概維持幾耐？一期書又唔頂，兩期書又唔頂，直至請到人為止啦。不過呢個問題咧，老闆都煩咗好耐。Ellen 個衰仔，正一食碗邊反碗底。放心啊，我盡快請翻班人㗎啦。之前就辛苦你哋啦。唉，總之嚟緊期書，book A 同 book B 就靠晒你兩個㗎啦。情報週刊向來都係做時事新聞嘅 book A 做主打嘅，而家話借你個 book B 嗰度做娛樂料喎，擺明就係個女人有心燉你啦。人怕出名，豬怕肥。我哋上期書做到好成績，佢係點都要出手做翻啲嘢㗎啦。依家佢好彩，咁啱 book B 有人兵變，先俾佢揾到個好藉口啫。咁而家應該點樣做好啊？咁難得先攞到彩，令到全班人埋我哋堆，而家又要調走啊！就算做咗幾期書之後調得翻嚟啊，怕姐全班人都變晒面口打回原形啊！你話我真係要靠呢班人企喺我呢邊，同我講忠心，我先至會贏到呢個女人咩？所謂牆頭草，本來就係個天吹咩風，就向邊邊擺嚟擺去㗎啦。我之前可以贏到個勢，我之後都可以做多次。到時我使怕呢班人唔聽我支笛。早排國際影嗰邊咧有個跨境賣淫集團嘅 file， 而家交由你哋個組 follow。呢個 file 原本係由 Terry 個 team 去跟嘅喎，佢追咩事啊？今朝早 C 組班同事對案件嘅目標人物進行例行跟蹤嘅時候，發覺有另一隊嘅狗仔隊跟緊佢。另一隊係毒品調查科。又嚟狗咬狗骨，今年都唔知第幾單。其實 William 狗仔嗰邊一早已經查到呢個目標人物咧有吸食毒品嘅習慣，而且仲會喺自己嘅朋友圈嗰度進行販賣。但係估唔到就係毒品調查科當咗佢係大賊家。佢翻學幾時開㗎？你撞車第二日咯。關文健啊 Man， 冇其他資料。佢爸爸喺東莞開廠嘅，初中嗰年去咗加拿大讀書，跟住喺嗰邊參加歌唱比賽攞咗冠軍，就俾香港嘅唱片公司簽咗翻嚟香港發展，簽約5年。但係自從2年前出過一張唱片唔係幾賣得之後咧，佢就靜咗落嚟啦。不過間中佢都會拍下電視劇，但係主力都係登台同埋拍廣告。啊，仲有佢爸爸就支持佢開咗一間好細規模嘅模特兒訓練學校。三線發展，要出埠登台又做校長咁，人緣廣貨源中，唔怪之得國際刑警嗰邊為佢係香港嘅雞頭。嗱，因為我哋毒品方面有呢條線要話，會有啲咩新突破啊？我哋已經揾人重新踩嗰條線。而家就諗緊，需唔需要派臥底落呢間學校查下？派臥底落學校唔會派你啩？入嚟。再唔再傾偈？哦，傾完㗎啦。啱啱接俾你阿哥話我唔夠台型啊，仲唔走咩？喂，你去邊啊？夠鐘落 house 啦。陣間翻唔翻嚟車我？睇下點。拜拜。拜拜。醫生話得㗎啦。邊一方面啊？各方面。你而家係視網膜脫落喎，唔係曬太陽曬得皮喎，中唔中翻工啫？喺屋企休息下啊嘛。佢叮囑我咧就話每30分鐘就合埋眼3分鐘，咁啊上落樓梯或者咩行動咧就唔好咁大。咁另外我翻半晝嘅啫，所以你放心。你想幾點收工啊？我陣間睇下可唔可以車埋你翻屋企啊？阿葉講笑嘅啫，佢一定會翻嚟車我啊！你係車就車嗰個人啦。我會啦。佢話今日去睇醫生，我原本諗住收工嘅時候去車埋佢㗎。收工先去晏唔晏啲啊？嗰個 Doctor Lee 好似做上晝嘅啫喎。我原本有同佢喺 Doctor Lee 度掛號嘅，但係佢話睇開由 Uncle Ho 介紹喺元朗一個中醫俾佢睇，咁食住佢啲中藥，所以佢唔想中藥西藥咁溝。我睇下個情況點先啦，佢可能會轉過 Doctor Lee 度嘅。中醫嗰個中醫有冇牌㗎？佢呢家唔係頭暈身慶感冒啊，佢係 cancer。呢層我知道。不過叫佢食咗藥之後咧，行得走得，精神又好咗喎。餐咧食2大碗飯，又冇見佢再話胃痛。不過為咗穩陣起見，陣間我接佢嘅時候，我會上去醫館度聽取咩環境，聽下其他病人嘅口碑。放心啦，我唔會俾佢亂嚟嘅。嗯。喂，你嘅先聽我電話，我揾咗成個鐘頭啦。唔小心撳到個掣啫嘛，變咗冇聲。我出電話俾你嗰陣時候，我咪教咗你點用噶咯。係啊，已經見得面嘅時候，我再教多你一次啦。
你而家邊度啊？我喺深澳幹線入緊嚟㗎啦。你話我知你元朗邊度啊？呢家嘢嚟？發生咩事啊？你冇嘢啊嘛？冇嘢冇嘢，我以為你尋日講笑啫嘛。我依家已經係睇緊醫生㗎啦，就嚟睇完㗎啦。啊，你翻工忙啊？你做你嘅嘢唔使人嚟接我啦啊！我都嚟到呢度咯，唔通掉頭走咩？嗰個地址好難揾㗎啊！我一陣自己搭小巴走啦。你等得小巴嚟啊，我都到啦。你喺邊啫？我淨係識得響元朗響總站搭小巴入嚟啫喎，我唔識得俾你知喺邊度喎。呢度有魚塘、纜車場，仲有啲地盤，我唔識啊喎。唉，咁啦，一於喺舊墟小巴站度等我啦嚇，係咁啦。喂，你確係睇緊醫生㗎嘛？講到我呢一度啊，好似啲唔正經嘅家務咁。仲好講啊！呢日都係老河呢條屎橋，搞到我而家唔鬼鬼祟祟做人都唔得。哎呀！你而家咪得償所願啦！而家咪幾好，你個仔又包接包送，又翻嚟一齊住。你啊，求得乜求啦？係俾我求到嘅啫，但係咧，我驚啊，紙包唔住火嘅咋。你知我兩個仔係當差嘅，查慣案，心水好清嘅。前2日啊，佢哋仲話帶我去睇腫瘤醫生喎，我驚住穿煲㗎咋，所以我話有個神醫喺度睇緊㗎咋。咁我係識醫 cancer 喎，嗱，一陣間你出去記得攞藥啊！你條腰骨唔係嘢少，幾廿歲咁唔小心啊，我都唔知你點樣整親條腰。心妍啊，係啊，我喺蔡醫師嗰度等緊攞藥啊，我出到嚟九龍打電話俾你啦。哎呀，唔使趕入嚟啦，係咁先啦嚇，拜拜。姑娘啊，我啲藥得未啊？得㗎啦，小姐你嘅，唔該，先生你嘅。下次再同你傾啊，我仔等緊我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你話到而家先到，你去咗邊啊？咁啱同嗰個司機好傾啫嘛，唔記得咗落車，兜多咗去轉。你有病㗎！你自己一個人嚟元朗睇醫生，我已經唔出聲，費事話你㗎啦。睇啫，你仲同一個陌生嘅司機遊車河？你放心喎，我喺蔡醫師嗰度飲咗劑藥喎，嗰胃舒服晒好多㗎啦。中藥啫喎，飲咗一劑就冇事啦，又唔係西醫打針，有冇咁快啊？真定假㗎？5000年嘅中國文化博大精深，你讀翻書嘅你唔明㗎啦。呢個醫生喺香港好出名㗎，好多有錢佬同闊太幾遠都過嚟幫襯佢㗎。如果佢冇料嘅話，點會咁好生意㗎？如果即係冇生意嘅話，佢應該花少少錢搞嚟啲包裝佢啊！嗱，唔好話袋啦，連包裝紙上邊都冇醫館嘅名，又即係佢自己嘅名嘅。所謂佢隱世神醫㗎嘛，越低調就越有料啊！你唔使知佢叫咩名，知道佢係高人就得㗎啦。蔡高人啊嘛，我有話過佢姓蔡嘅咩？你之前講過啊。咁咪就係蔡醫師咯。係啦，蔡醫師啊嘛。哦 ，sorry。遲咗10分鐘啫喎，你唔係嬲我係嘛？點會咧？冇你咪事。要杯咖啡先啦，唔該。做咩啊？唔係公事嘅話，我可能幫到你嘅喎。我可能面對一個為期會好長嘅一個麻煩，到時可能需要你幫忙。咩事啊？我今日見過 Tracy。Tracy 係咪我讀緊大學嗰陣時讀中藥研究嗰個 Tracy 啊？我攞咗我阿爸而家食緊嘅中藥俾佢做化驗，睇下係咪真係用嚟醫 cancer 嘅。Uncle 有 cancer？ 咩 cancer 啊？胃癌。喂，阿蔡啊，我係中根源源啊，係，我依家仔上緊嚟呢度啊。嗱，一陣間你見到有個眼矇矇嘅後生仔上嚟咧，問我病情咧，你就話我係胃癌。姑娘，
我想問下蔡醫師啊，有冇開菜俾我媽？因為佢平時咧叫我媽飲嗰啲叫白珍湯，但係今次煲出嚟啲味咧，同佢平時飲嗰啲都唔同嘅，所以唔敢飲就拎翻嚟啦。係唔好意思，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咦，係喎，除咗當歸之外，全部都唔係白珍湯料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可能我真係開錯咗啊。咁點啊？你可唔可以俾你媽咪個名俾我，等我揾翻張藥單咧，然後執翻俾你咧？楊麗常，麻煩你坐低，我執好我叫你啊。唔該晒。姑娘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一問你哋咪有個病人叫鐘金源嘅？鐘先生啊，佢成日上嚟睇症嘅喎。哦，佢嘅仔因為叫鐘正啊，我發現咧，醫師開俾佢啲藥咧，同平時嗰啲唔係好一樣，唔知咪出咗咩問題咧？你有冇帶包藥嚟啊？俾我睇下。我煲過㗎啦，你睇睇。咦，真係白珍湯？唔好意思啊，麻煩你過去嗰邊坐低，我執好我叫你啊。唔好意思。李小姐，咁啱嘅，你嚟睇中醫啊？我識班冇嚟啊？我哋好似唔係好熟嘅啫，鐘 Sir。啊係喎，架車應該揾翻落河。你咁講咩意思咧？即係話我上次報假案啊？唔係，不過你上次話喺嗰個鐘數將架車擺喺街邊，嗰度人流咁多咁旺，都俾人偷得到嘅，我覺得奇怪啫。死飛仔偷嚟自己片唔得嘅，古惑仔偷嚟去劈友唔得嘅，新牌仔偷嚟自己去操車唔得嘅。其實你咪因為上次我話你媽咪一個人喺中環度遊蕩，你以為我整蠱你，所以一路嬲我嬲到而家。阿鐘 Sir 啊，你冇嚟扮好人呢一招咧，個個都 work。你同你啲屋企人啊個心諗乜嘢，我明嘅。我屋企人？小姐啊，你媽咪啲藥執好啦。小姐，你媽咪仲喺拖嚟啊？你唔等佢啊？咦，伯母真係嚟咗啊！如果佢唔舒服嘅話，等咗我一陣啦，我車埋出九龍啦。姑娘啊，呢個警察嚟㗎，你唔快啲俾佢睇醫師，或者間告你執錯藥啊！阿 Sir， 你先啦。呢邊啊。拜拜。唔好意思啊。得啦，搞掂啦，走咯。好。冇錯，呢隻地龍散咧，專醫鐵打刀傷、去瘀、腰骨背痛啊，依類鐵打藥嚟㗎。但係我冇聽見我阿爸講過話撞出腰骨，為咩事要食鐵打藥咧？老人家啲骨骼去化咗咯，好容易整親，佢又唔想個仔擔心佢，所以咪唔講啦。不過蔡醫師，其實我今次嚟咧係想問你，你要準備點樣幫我阿爸醫 cancer？後生仔，好難怪你信西醫多過我哋中醫。嗱，咁樣講啦，我哋中醫呢個角度嚟睇啊，乜嘢叫做 cancer 咧？cancer 並非絕症喎，如果係絕症就冇藥可救啦。cancer 並非病，如果係病啊就有藥可救啦。咁即係點啊？簡單啲嚟講啊，癌症咧表示佢全身嘅細胞中咗毒，要醫治咧就首先咧防毒，次為咧就消毒，後為治濕，呢幾個咧就係治癌三步驟。咁現階段醫師你係咪幫緊我阿爸消毒啊？冇錯，消毒啫，即係要清除體內個毒素。嗱，等你阿爸飲完我啲跌打茶之後，等我開個條藥方俾佢，消熱毒、健脾胃。不過最緊要佢個人心境開朗，正如中醫師所講，心治則病治。你對你嘅爸爸好啲，等佢個人開心啲。樂觀啲，呢一種咧最有效治癌個方法啦。香港，你有時揾我，打俾我先啊嘛。嚇？唔係啊，咩揾你啊？你唔係揾我，你做乜喺度嘅？哦，我嚟揾個同學啫嘛，佢住嗰度㗎咋。嗰度？咁大隻跌得咗未嘅？打交嚟？臭狐嚟嘅呢啲。臭狐？係啊，而家青春期嘛，有啲咁嘅味㗎啦。
得㗎，二叔我識走㗎啦，唔使車我啦，走先，拜拜。我翻嚟啦，仔啊，翻嚟啦！你喺度震咩？哦，我有個朋友有心送部機俾我，咁我玩下咯。你知唔知你扭親條腰未好翻？你唔可以揾部機真係震佢㗎。仲有啊，呢啲咁嘅高科技產品要跟説明書用㗎嘛，唔係話你邊度痕就勾邊度先得㗎。你點知我扭親條腰啊？唔好話你知啦，我唔知你睇啲咩黃綠醫生，我驚你俾人呃，所以我走咗上去蔡醫師嘅醫館度。佢除咗話俾我知你嘅最新情況之外，仲話俾我知你扭親條腰啊嘛，係咪？你今日嚟查過我？仲好講，好彩我攞爸爸藥劑去查下咋。原來個姑娘咧嗰日將你個包藥同另外一個人嘅不法真湯咧調亂咗啊！八珍湯，女人調理身子嗰啲八珍湯。哎呀，怪唔得我今朝都大便出血喎！邊關事嘅咧？蔡醫師話就算飲錯咧都冇乜大礙㗎。乜你又話人哋係黃樂醫生，你又信佢？咁我上到醫館度咁見到佢又幾企理又幾正派，幫襯嘅大部分都係啲街坊街里。如果真係有事嘅話，一早俾人拆招牌啦。哎呀，中通啊！啲藥水放喺邊度啊？我同你出下啦。廚房上面個櫃咯。得啦，我去攞，你坐低先。買嗰件衫啊！坐前少少啊！好啊。係咧，點解無啦啦會整條腰嘅？哦冇，嗰日搬嘢扭親咋。搬嘢？呢度有咩嘢你搬啊？哦，嗰啲臨審嘢啊，邊講得咁多俾你知啊？咁呢部機咧？都話朋友送㗎啦。唔平㗎喎，咁你朋友都幾大手筆啊？嘿，呢啲樣板貨嚟嘅，有幾多錢咋？偉哥，二叔，你揾爹哋啊？唔上去嘅？我嚟揾你嘅，有嘢問你。你唔好好似咁嚴肅咁啦，使唔使 show 埋 pass 叫我跟你翻落口供啊？我屋企部機係咪你買嘅？吓？咩啊？無啦啦做咩買部按摩機俾你啊？我講部機啫，有冇講係咩機？你點知我講緊按摩機咧？係部機我買嘅，咁我見阿爺去整親，咁咪買部機俾佢咯。阿爺，聽講呢個人喺你出世之前，佢已經走咗㗎啦喎。你點知呢個阿叔就係你爺爺咧？同埋點解會 friend 到第一買部機俾佢咧？我應承咗阿爺唔講㗎喎，而家爆緊口，好衰仔㗎。你唔記得你阿爸做 CIB 嘅咩？佢遲早都會知㗎啦。你想俾佢揭發啦，定係我呢個做阿叔嘅從中幫你做斡旋協調工作咧？唉，好啦，我講啦。嗰個屋企咪燒著咗個火牛，差啲火燭，仲搞到爹哋入埋醫院嘅。其實嗰日阿爺喺度㗎。開門啦！燒窿個嘢啊！家嫂，唔該。你揾邊個？啊，你呢啲係 Michael 啦，我係你爺爺啊。爺爺？哦，唔好講住先，快啲開門，入邊燒窿個嘢。哇，咁大煙啊 ！Michael，開晒啲窗，睇下廚房有乜燒著嘅嘢啊！阿信，醒醒！阿信，醒醒！阿信啊！係啊，有人暈咗啊！係啊，快啲派人嚟啊！我唔知發生咩事啊！係啊，唔該你啊，快啲啊！快啲派人嚟啦！跟住有救護車嚟咗，阿爺就話佢走先，之後我咪打俾你同媽咪咯。其實嗰日我見阿爺走嗰陣時咧，已經撐住條腰，都估到佢10成10係孭爹哋嗰陣時整親㗎啦。所以我之後咧都有趁你唔喺度上去探過佢，仲幫佢追藥走添。老嘅係咁，亂嘅係咁大件事，一個月都唔出聲嘅你哋。咁阿爺話唔想小題大做啊嘛，佢又知爹哋唔係好 like 佢喎，咁咪費事俾佢知，費事俾人話佢我同情咯。其實我都唔明嘅，點解你同爹哋咁憎佢嘅？我問阿爺，佢又唔肯講喎，佢又話遲啲我會明。你哋講嘢咧就係咁噶啦，成日講到唔清唔楚、不明不白咁樣，你叫我點明啊？
哇，似模似樣喎，拍得住天竺樓喎。仲講天竺樓，人哋都執咗啦。喂，今日咁好餸，不如開支酒咧，好嘛？啤酒咧就傷腎，白蘭地咧就傷肝，威士忌咧就傷胃，紅酒咧就傷荷包。你想開邊種咧？飲湯，飲湯最好。啱啊！做咩啊？啲湯有問題啊？冇好飲。好飲咁多碗啦。生薏米、黨參煲豬展，蔡醫師咧就話去濕熱、健脾胃，最啱你飲㗎。今日你對我咁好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乜你認為嗰啲重要嘢發生咗，我會唔講你知咩？我唔同你啊，我唔中意講大話嘅。做乜啫？啲湯係咪真係好熱啊？未飲得咩？唔係啊，我知道有啲嘢咧，你就唔想我同阿哥知道，但係咧，其實我哋一早知道晒。其實由嗰日你識得我阿財開始，我估到你遲早會知道成件事嘅。我係逼不得已嘅，我唔係有心呃你同阿信嘅。明啦。換著我當時去到咁嘅環境，見到阿哥咁暈咗，我都不顧一切，乜都唔諗，救咗佢先啦。件事咧，暫時得我一個知道嘅啫。咁我都有諗過，唔好俾阿哥知住先啊。因為咧，我希望成家人可以好順利咁樣，好自然地走埋一齊，而唔想阿哥因為你救咗佢而勉強佢接受你翻嚟。難得你明白阿爸就好啦啊！總言之咧，我就幫你守秘密。但你要應承我，以後發生咩事都好，你話俾我知，唔再呃我。好嘅，我哋兩仔爺，我呃你有咩着數啫？喺呢度停啦，唔該。咩啊？姐夫，幾多袋啊？你以後毀滅證據咧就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俾啲蛛絲馬跡俾我發現先得㗎。仲有呢啲塑料盒好唔環保㗎，要掉出去出邊嗰個分類垃圾桶嗰度，等佢哋循環再用啊嘛。近排姐夫咧，你對眼又要做手術，加埋公司有咁多事，我見家姐咧仲要兼顧兩邊咧嚟兩頭騰喎，我先至開始明白咧，原來佢做咁多嘢咧，唔係話要對你或者 Michael 仔有個交代，佢要對佢自己有個交代咋。其實翻工已經咁辛苦啦，如果佢連一個基本嘅媽咪太太都做唔到咧，佢係真係自己個關都過唔到噶啦。乜近排雜誌社發生事咩？咩近排啊，不嬲都係成個森林咁噶啦。你以為家姐總編呢個位真係坐得咁過癮啊？成頭煙啊，俾人搞到周圍都係火頭啊！先咧就係一新嚟嗰個彩主，下下咧就同家姐撐到行一行，跟住之後 book B 嗰個總編又走咗喎。臨時臨急要家姐顧埋嗰本書，喂，你知娛樂新聞家姐不嬲都唔在行噶嘛？喂，做得好咧又冇功噶喎，做得唔好咧又要孭鑊，根本就係無妄之災。但我知佢唔會同你講嘅，佢係驚你煩，驚你擔心，所以咧佢翻工咪一個樣，收工就另外一個樣咯。所以我諗下，幫手買下外賣，幫你同 Michael 仔拎啲衫去洗，買底褲啫，咁咪幫得幾多得幾多咯。如果費事佢真係顧唔到嗰陣時啊，佢真係會精神分裂㗎。喂，其實我真係唔係幫家姐講好説話㗎，只不過我覺得有啲嘢佢唔講嘅，咪由我講等我多口咯。其實一直以嚟我就唔知，有得佢做人做得咁辛苦咧，可能我都有啲責任嘅。呢係奇怪嘅，你為咩唔踢爆佢嘅咧？你係介意佢做唔做得成家庭主婦啊？抑或你覺得好玩先？其實成件事你都知道晒咯。如果你真係唔想佢淨係顧住份工嘅，你大可以攤出嚟同佢講㗎。Michael 仔出世嗰一年，就佢工作上邊可以大展拳腳嘅日子。咁啱我有機會去國際刑警度做聯絡工作，之後佢都選擇咗留喺屋企照顧 Michael。
咁亦即係話佢放棄咗佢6年嘅事業。到到今時今日，雖然佢起步遲過人，但係都有咁好成績喎。咁我點好意思叫佢放棄啫？咁之後你諗住點啊？我唔想你無辜咁辛苦，亦都唔想你家姐做人做得咁為難。其實都係咁啦。當呢件事冇發生過，你冇見過我，我又冇見過你。橫掂啊 Maria 過2日就翻嚟香港噶啦。始終你唔使咁頻撲啊。咁我揾個機會就同你家姐講清楚、講明白，等佢可以專心一致去工作，屋企嘅嘢唔使佢咁操勞。其實家姐一直以嚟咁做咧，佢真係出於一番好意嘅啫。我明白嘅。夜啦，你走先啦。喂，姐夫，如果咧你未諗住今晚講清楚咧，你唔好入去住喎。你喺度 hold 住家姐幾時翻嚟，半個鐘頭到你先好扮翻入去，咁等可以擺好啲餸啊嘛。得啦，我識點做。拜拜。拜。哇，媽咪，乜你咁好刀法嘅？同出邊酒樓啲伴碟差唔多嘅喎。煮得似唔似樣先？今日有個廚師咧嚟 studio 嗰度影烹飪相啊，佢教我㗎 ，O 唔 OK 啊？係咩？咁你都幾快上手喎，啲學校咁有水準。阿媽咪，你唔係話夾節奏好多嘢做嘅咩？點解咁有閒情逸致喺度切青蘿蔔嘅？哎呀，咁淨係整碟菜出嚟好悶㗎嘛，整啲嘅伴碟幾靚啊！嗱，唔該大家，今日食多啲菜，啲菜係非常之甜嘅，菜檔啲人咧仲稱多咗俾我㗎。唔該，媽咪 ，thank you。喂，我唔同你講啦，係啊，我老婆鬧啊，係咁啦。你而家咧咪俾説話我聽啊？嗯。哇，邊咁啊？唉。我知你驚我做嘢辛苦，我亦都想你知道，我一樣驚你做嘢辛苦嘅啫。咁好啦，睇多陣好休息下啦嚇。嗯。我嗰邊部機壞咗，想借你部機用。OK，冇問題。唔該。飲啲嘢嘛？要啊。沖俾你飲咖啡。OK，thank you。點啊？老婆，你係咪喺我 print 度攞埋我張文件啊？有嗎？啊，呢張係，唔該。唔使。我聽下電話先。OK。係啊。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喂，就嚟全面禁煙㗎，不如你都戒埋佢啦。就算唔係全面禁煙，你都唔好預佢啊！會咁晏啊！我等住你收工嘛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講笑講笑，去做嘢先。好。早晨。你仲有冇晏啲添啊？仲好講，你好日都唔約我嚟 Fanny 呢一度，下一次約咧唔好嚟咁問啊！人咧，去咗洗手間。今次係整水喉啊，定係跳 fuse 啊？我唔係淨係整水喉同埋跳 fuse 先至叫阿葉 Sir 上嚟嘅。突然之間心血來潮想敬老，想話搞個借先咁啫。誒，我未喺學堂教過嘅喎，咁即係你哋兩家嘅事喎。啲陳年舊事，人講你就答口。咁咪係咯，都當唔到差嚟，仲講咩啊？不過咧，依家就冇錢交電費，想話 part time 做線人，同兩位阿 Sir 報料啫。係啊，之前唔係已經開 Fanny 至話原來嗰個 man 咧，曾經有幾次 book 台帶埋成班 friend 上嚟幫襯，不過指定一定要坐呢張最隱蔽嘅台。通常咧佢都係 book 星期1、2嘅，閒日嚟啊嘛，同埋仲係 book 第2輪添，所以好問水 book，我哋都俾到台佢嘅。咁啊初頭我都唔為意嗰個原來就係阿 Man，
你知啦，依家啲歌星日日新鮮，我都分唔出邊個打邊個。後尾有一日佢帶埋 Nana 姐上嚟，我先知佢邊個嘅啫。Nana 個樂壇天后，肥佬啱啱仲講啊，佢唔止上門幫襯，仲試過叫到會添㗎。送去阿 Man 屋企。係咪佢屋企我唔知啊。不過第一次咧就送去佢嘅唱片公司，之後嗰次就遠啲啦，要送到去大埔。大埔？佢唔係住喺香港島嘅咩？大埔嗰次，佢哋大約有幾多人食到啊？大約10幾人到啊。咁多人嘅聚會，呢條線踩得過喎。唉，我有 mark 低個地址啊，等我查俾你哋啊。唔該。幾好啊！又有好嘢食，又有料刮，又可以見翻一面咁，做咩要避嚟避去啫？以前師生戀，我固之然唔好。今時今日，人哋嫁咗㗎啦。你仲好講，如果嫁得好啊，就唔使一個人今日孤零零啦。豪哥，扮車手啊！斬高燈啄佢尾，跟住抽頭喺街口雙腳架影佢沙龍，最緊要影到裏面啲人嘅樣。哇！咪真係開口中話，即係整架飛仔車出嚟做住晒喎。車架車咩料？係。豪哥，而家嘅車開得好快，影到佢沙龍㗎啦，執生啊！喺前報周刊記者，開白車。係。慢慢。慢慢嚟。啊，係咪真係有啲田啊耕開有人爭嘅咧？喂，呢單 case 啱俾啊掃毒班狗仔辣完冇耐啫，轉頭就到余記呢班狗仔啦，係咪真係咁旺場啊？旺場都係其次啦，我覺得呢班余記一啲都唔好啊！踩行有嚟跟上嘅啫，實黃啦！我唔明佢點做嘢。喂，咁係佢哋做唔到嘢，交唔到差啫。但係亨 Sir 嗰邊冇黃到喎，影響咪一樣咁大。你諗下啦，一個一碟歌手阿 Man 車上面竟然發現天后級阿姐 Nana 喎，咁具爆炸性嘅新聞，未來呢一個禮拜啊，各大報章雜誌、電台、電視台一定日日攞嚟炒嘅。阿 Man 就唔會四圍走啦。呢段時間我哋狗仔隊咪食飽果咯。我唔信條友匿埋喺屋企度成世唔出嚟嘅。始終都會蒲頭啊嘛，反而另外一件事咧，我係覺得最頭痕嘅。我都係。嗱，你話啦，Nana樂壇大姐大啊，有咩理由佢要阿 Man 幫佢出發揾老細陪咁折墮先？梗係唔會啦，你講咗係邊啫？咁唔通你兩個地下情啊？你真係覺得阿 Man 咁有魅力啊？咁點解你兩個神神秘秘咁喺埋一齊先？等陣，你哋唔覺得奇怪嘅咩 ？Nana 呢一個名從來冇喺我哋 CIB 裏邊任何嘅檔案出現過嘅喎。就算係我哋嘅狗仔隊，尋晚先係第一次發現佢同阿 Man 係有關係嘅。但係呢班娛樂記者竟然咁神通廣大，有備而嚟 J-Line case， 真正嘅問題係佢哋憑乜嘢可以快我哋一步？嗱，呢個就係我覺得最頭痕嘅 point 啦。如果唔係情報週刊撞車在先，我諗其他報紙雜誌社都係後知後覺。得閒真係要問下 Emily， 佢哋報紙雜誌社係咪幫啲員工買重晒保險，所以班記者至咁唔要命？作為佢哋嘅 head， 佢份人可以咩都唔顧㗎，一心一意咁為嗰個雜誌賣命，所以佢班員工係咁唔出奇。喂，我講笑咋？我認真。Tony 啊，你個心仲未擺低嗰兩粒安眠藥？我唔係講嗰兩粒安眠藥嘅嘢，我知道佢哋最近雜誌社嘅人事變動，而 Emily 要兼顧埋嗰本 book B， 即係講娛樂嗰本咧。喺尋晚，
我發現到 Emily 曾經偷睇我呢檔案係關於關文健嘅個人資料，跟住就發生交通意外。你懷疑 Emily 偷睇過你啲文件，知道我哋跟蹤緊阿 Man， 所以派啲娛記去跟蹤？我唔知。May 開會啦。哦。哇！好聲啊你！哇！阿 May 啊，攞個藥箱嚟啊！哇！係啊，好痛啊，細力啲啊！喂，不如你拎兩包冰俾我敷下，冇咁痛先講啊。哦，好啦。唔該。哇！喂，唔該。喂死啦！你腳腫成咁，點同我買餸啊？家姐啊，其實煮少一餐半餐，姐夫都唔會嬲你啦。哇，梗係唔得啦！我從來應承過你姐夫煮飯嗰晚你一定煮到㗎。如果突然間唔煮嘅話咧，佢會思疑㗎。喂，思疑啲乜嘢啫？你又唔係去做啲唔見得光嘅嘢。家姐而家你翻工啫嘛，咁忙起上嚟煮唔到就煮唔到㗎啦。況且姐夫都知道晒啲嘢咯。其實我一早知啲餸係你叫我買翻去㗎。Tony 知道晒啲嘢？我上次抌外賣盒嗰陣時，撞啱姐夫早翻，咩都俾佢見到晒啦。咁點解嗰下你唔話俾我知啊？係姐夫叫我唔好俾你知佢知㗎。其實咧，佢係知你喺公司做嘢辛苦，又知你要面，又知你唔輸得，所以咪唔忍心拆穿你，由得你繼續扮落去咯。其實同姐夫都結咗婚10幾年啦，個兒生仔高過我啦，有乜唔可以攤出嚟講啫？做咩好似細路仔咁呃嚟呃去喎？去坐啊！好啊。緊咩啊？唔使啦。哦。咁我攞個包俾你，你哋企下啦。慢慢啦。喂，而家天都光晒啦，班娛記狗仔都話關文健啲料係個大廈看更主動放出嚟嘅，即係唔關 Emily 事。咁你就唔好成日揦口揦面，寬容啲啦。我揦口揦面咩？我啲事接二連三咁嚟嘅，有乜辦法唔揦口揦面咧？俾啲時間我啦。總之以後你自己睇晒啲文件，咁就唔會捉錯用神。我都唔想下下查你啲屋企人啊！啊，呢個係咩？毀滅證據都咁馬虎嘅。鬼叫你兩公婆一個願打一個願挨咩？幫佢清咗佢啊！鍾順，你揾人查我。由嗰日開始，你一直都以為我偷睇過你差嗰啲 file。阿嫂啊，唔關你老公事㗎，係我自己話要查嘅啫。我今日連會都唔開，專登早啲翻嚟，諗住正正經經煮餐飯俾你，做翻一個好嘅太太。原來一直以嚟，你只係當我一個要捉嘅賊，仲揾人查我。你有冇當過我哋老婆 ？Sorry。Say sorry 嗰係我至啱。呢餐飯我煮唔到，你哋慢慢啦。To every man, here it comes for me again. To see my love just said goodbye. Don't know why, no. I'm confused, I just don't know. Part of me just can't